有冇瞓到覺啊？哎呀，仲有腳趾。去咗第二間酒店啦，呢個菊茶灣啊！哇，泊咗架車喺度先，而家我哋入去 check in 啦，嚟幫手拎咗個行李啊！開心！邊邊咧喺度補充緊啲汁，咁呢個 launch 咧就可以攞下嘢飲啦，免費攞啲嘢飲。哇！呢個就係酒店嘅沙灘啊！哦，有個水上電單車啊！不過俾邊邊唞一陣先，我哋先落去沙灘玩。喂，邊邊 hello， 我哋睇下呢個洗手間係咪啊？洗手間有得沖白白喎，好闊好大呢度。咁啊有個浴缸啦，今晚都可以幫邊邊沖白白，都好方便。跟住呢度呢，哇！呢度我哋呢今晚又有3張床，一個梳化好大，邊邊可以跑嚟跑去。咁呢度有個小露台喎，其實就望翻對面停車場，係咪啊？1500yen又泊車泊幾晚，咁啊揀一個有少少嘅樹蔭位。咁有車呢，就係方便呢，我哋可以啲污糟衫由第一間酒店嗰啲呢，可以唔使拎上去啦。BB 車又唔使拎上去啦，跟住有啲手信又可以唔使拎上去住啦。Hello， 你以為你可以坐呢度喎？呢度就有個室內泳池啦。咁經過室內泳池呢，就可以去室外嗰邊啦。室外泳池呢，呢度呢又可以打乒乓波。玩下斜滑梯，咁呢度呢，就係去個水上樂園啦。哇，可以桑拿添，落沙灘，咁啊上返嚟室內之前呢，都可以洗一洗腳。哇，呢度就係沙灘啦。哦，煙花領域啊！有啲位可以玩煙花，今晚可以嚟玩下。出面有人玩類似香蕉船嗰啲體驗。咁我慢慢行去教堂嗰邊先啦。哇，好靚出面，幾靚！出面成個海好靚啊！望返呢個 main lobby。有間靚教堂，咁我應該可以結婚啊、婚禮啊都好靚。望住個無敵海景，超靚！嗰度有一嚿大嘅雲，嗰邊好似落緊雨。呢度有一紮雲，又好似落緊雨，似乎嗰個位係落緊雨。但係呢邊又好靚啦，啱落咗呢個沙灘。就唔係酒店浮波嘅範圍啦，咁啊望住呢間教堂好靚。啊，見到清潛嗰2個字咧。我哋而家去緊星野 cafe， 呢個係一個景好靚嘅地方，我哋都好期待呢餐。到咗呢一個 Grill 同埋 Bangkok Cafe 係星野集團嘅。哇，好靚啊呢度！入去裏面啦。大石係咪啊？大石。我哋由頭先嗰邊酒店揸過嚟都要半個鐘度，都有少少塞車嘅。被譽為全日本最大嘅海岸 cafe 啊！個 view 梗係好靚啦，睇下啲太陽光，哇！一望無際啊！
我哋入去咯。哇！去咯 ，Hello！ 哇！有個海景，係呢個。哇！我哋今日喺呢度食晚餐，睇住個日落，哇！個太陽就好犀利，曬住邊邊啊！試下落去嗰個草席嗰度，係啊，好靚啊！呢個會好靚啊！不過要除鞋啊，榻榻米。係啊，榻榻米嚟㗎喎。好啦，我哋擺低個鞋喺度啦。好靚啊！呢度啊，有個漸漸，哇！靚到正唔正咪咪？好靚啊！睇呢個嘢，媽媽影下你。哇！邊邊係啊，攞咗啲嘢食嚟啦，人哋。嘻嘻嘻。坐坐係咪？摸坐摸摸。榻咪咪。榻榻米，唔係榻咪咪。榻榻米。榻榻咪咪，咪嚟嘅呢個係地下個咪咪嚟嘅咩？係啊，榻榻咪咪。和牛啦，跟住叫咗個粟米湯，一般咧我見到佢係排第一嘅，叫做歐魯歐魯。係啊，好似青檸嗰啲啊嘛，蘇打舒服。係一蒲啊，又加埋其他。正啦，食嘢啦，我哋好唔好啊？咪咪食唔食嘢啊？食啊！跟住哦 ，OK， 食下覺得唔夠啊，摸埋哈哈，跟住咧我哋叫咗個青口同埋一個蒜蓉炒飯，咁啊增加下啲澱粉質啦。太陽爸爸就落咗山啦，你邊遠啲啊？又跑啦！上次行過去行前少少唔驚嘅，係啦，唔好太前就得噶啦。火嚟啊！我哋摸摸，係咪好光啊？光㗎，光唔光啊 ？B B， 光啊！好光係咪？啤啤咧，啤啤望到啊！望到啊！哇！哇！最後啦，到最後啦！嚟燒完啦，好靚喎！好嘢！呢個沙灘好靚，好彩帶咗呢個鉗，今次冇帶腳架，咁所以呢，可以影到個好靚嘅星空，成個沙灘我哋玩完煙花啦，嘻嘻嘻！強烈建議大家呢，真係要 book 呢5點鐘就嚟呢個餐廳。係啊，睇翻嗰日日落時間咯，由開始落到落。跟住夜晚玩嗰陣煙花，因為佢5點開始晚餐啊嘛。係啊係啊。如果你夜晚成晚都可以 stay 喺度咧，就可以睇咗3個景色。係啊，可以拉咗個簾就可以望住個海啦。望住個海啦。哇，好正喎！望住日落啦。好靚喎！所以咧可以買嘢飲過嚟呢度又得。嚇！嗰度扮曬下太陽又得。係啊。所以推薦大家嚟呢度。好靚！我哋臨走見到煙花好靚啊！邊邊有冇見到啊？哦，好開心啊！哇，好靚啊！哇，幾好下啦應該。哇！突然間見到呢個。個個都跳舞舞喎，呢邊傳統嘅沖繩舞啊！食早餐啊，勁多嘢食咯，好開心啊！有意粉啊，薯條啊，自助餐啊，基本上係好多嘢食。
米米啊，有米米咩？係喎，咁細個米米都見到，都唔知認唔認到。啊，睇個 logo 嘅右上角有米米，呢個香港帶嚟嘅拉拉，一格而家大個咗咧，佢呢啲幫你吉，呢啲幫你吉，我幫你吉，放低先，吉呢個。大個咗咧，可以自己照顧自理多少少，算係輕鬆咗嘅喎。如果你睇翻我哋上一次去長期嗰啲咧，我哋又要不停捉俾佢啊，暖壺裝好多嘢。但係邊邊而家大個咗，又叻咗啦。Hello 今日咧少少落雨，如果唔係咧，平時喺度出邊食早餐，望住個海灘。邊邊好想玩呢個啊！我哋睇下聽日會唔會有時間玩到，因為今日咧就濕濕地啦。呢度嘅早餐咧確實係不錯嘅，你沖繩料理又有，跟住然後咧日式西式都有嘅。不過咧，你就要接受到依間咧酒店咧係要有啲年代感噶啦。佢啲床啊、啲擺設啊、家私啊，都係有翻咁上下咯，即係完全唔可以同新淨嘅酒店去對比。不過呢，就點解要揀呢間呢？一嚟個價錢都合理啦，1000零蚊一晚；二嚟呢，就可以帶邊邊呢陣間做個室內游泳池，同埋都有幾多唔同嘅配套，係畀小朋友就好開心嘅。哦，呢度鎖咗咯。我哋睇完上去換衫好唔好？嗰個都未必啱你啊，女。我等你過嚟睇下。想玩啊！嗰個浮浮喺水上面喎。你玩嗰個咩？3、4歲先得㗎，邊邊嗰個唔玩得㗎，嗰個浮浮。唔緊要，我哋識我玩嗰上滑梯咯，好冇？哇，邊邊，你係咪第一次出海游水啊？佢試過未啊？邊邊？未啊，未落過海。哇！你日日一次嚟就嚟沖繩呢個嘅酒店度游水水。今日知唔知落咗陣雨，所以咧今日唔係超級曬。哎呦！邊邊，啱唔啱先啊？哎呦！大雨啊！好彩我哋咧都入咗嚟呢一度，呢度咧就有得玩下水上。我哋過嚟邊？喺龍頭啊！哇！東東啊，係咪啊？東水啊！哇！第一個上好耐之前，我哋做市集嗰個衣架，咁啊喺露台洗翻啲泳衣，聽日就再落水玩啦。依家又好天翻啦。咦？係乜嘢啊？哇，好靚啊！呢個門口。咁我哋揸車嚟到呢，就呢度有個餐廳啦，1800蚊 semi buffet 咁啊，1800蚊任食大人，跟住 BB 就唔使啦，邊邊都冇收錢啦。咁所以呢，我哋就坐喺度。昆布係啦，我哋嚟到呢個沖繩兒童王國 Okinawa Zoo and Museum， 咁啊有動物睇，有得揸電動車車。
哇，好晒喎！我哋入嚟入口先。邊過嚟啦？我哋坐直升機啦。嘿嘿，帶翻先，佢調轉咗啊！哇！你想唔想直升機啊？直升機好嘛？佢整喉嚨啊，嗰個日文嗰個字咧，大概咧你發聲就係咁樣噶啦。點解？個喉嚨嗰個聲。呢度係一個小小嘅科學館啦。咁啊，除咗睇動物之外，其實大個啲都可以睇呢度啲展品嘅，有啲似香港嘅科學館啊，嗬！哇，好多嘢睇喎。係乜嘢？過嚟睇。擺啲波波上去。迷你版能量穿梭機。哦，你想一齊嘅啦？好啊。邊邊擺一擺，擺落去。啊，叻仔啦！上去啦！係喎，姐姐又俾你喎。跳嘅乜跳？前面有個啦，一路。面啲波波上緊去啊！你又擺落去啊！擺上去。唔該晒 ，thank you。快啲波波呢度，呢度。擺上去係啦，叻女係啦，跟住又上去啦。姐姐擺嘅，有自己攞，自己攞。你去攞波波。自己攞。Hello。呢個擺落去啊，邊邊？上咗去咯喎，啲波波係咪啊？你睇黃色嗰個，你望住黃色嗰個。邊邊望住呢度喎。黃色嗰個係睇下咯喎，啊轉咯喎。哇！轉去咗邊啊？喺邊㗎？你跟住個波波去咗後面喎。哦，除咗我去啊？去咗後面喎，係咪啊？碌到好遠喎！你係執波波繼續。擺落去。邊邊擺落呢個度啊？呢個。係喎。耶！呢邊又有啤啤三人組喎，啤啤中得唔得？爭少少，爭啲，呢度，好嘢！Hi。搞笑啊！口係喎，佢個口大唔大啊？大啊！呢啲揸麵包超人啊！咪咪揸車喎，咪咪坐嗰部係 Kitty 嚟嘅喎。幫我入內灣先啊！好得意啊！哇！加速啊！啲車啊！係啊！呢啲以前咧真係我記得爹哋帶我係去愛民村玩咯，嗰啲揸嘅車踩住個中間腳踏，而家香港冇晒，真係。哇！好開心啊！我哋坐小火車喎。邊邊流水呢邊？太開心喎！太開心。牛牛嗰隻係。媽媽係啊，嗱哥哥騎啊，你睇你想唔想騎？你可以騎㗎，上去啦！哇，
好似你夜晚同媽咪騎馬咁啊，騎媽咪咁啊，係咪啊？嗱，佢走啦，準備行路咯，睇住咯喎。行。唔得啦，邊邊會驚。邊邊驚啊？係啊，我哋冇得陪佢。係咯。佢去做咩？食物啊？食緊嘢係咪啊？食緊咩啊佢？食草草係啊。羊羊喺度食緊草草啦。你嗨佢啊 ！Hello。黑色又白色喎，係咪啊？咩嚟㗎？馬騮係啊，馬騮。上面又有喎，上面邊邊見唔見到上面？上面有幾隻喎？邊邊？係咪啊？你冇做住你喎。奶奶有一個喺度餵緊咯，餵緊奶奶啊，餵緊啊！紅紅喺下面交緊，我哋落去下面啦，轉落去睇下，係嘛？紅紅啊，喺度交豬緊啦！佢就好爽。哦，右邊都打喊嚟，係啊！掘之名人啊，喺度掘啊！啊，類似啲土撥鼠嗰啲咁樣咯。哎呦，捐咗過去咯，去到呢度嚟，去呢度去呢度。係去嗰度喎，去嗰邊。哎呦，過嚟呢邊啊！去入邊去裏邊啊！見唔見到狐狸啊？見到狐狸喎，狐狸先生幾多碟？嘿嘿，嗨佢啊 ！Hello， 狐狸又落翻去咯。你叫佢翻嚟啊！翻嚟。哎，翻嚟咯喎，真係。你叫佢狐狸啊？哦，你叫佢翻嚟啊？翻嚟。翻嚟啦！你叫佢翻嚟啊？仲未翻嚟喎。哦，翻嚟啦！碌啊！我哋今次係佢個高度喎，呢個位。Hello， 佢係咪你？係3米高喎，4米啊！你睇下佢食緊嘢。眼睛啊！你見到個眼睛？好大隻喎！哦，佢跑得好快嘅，如果要跑係咪啊？鴕鳥係啊！你 say hello 鴕鳥啊 ！Hello， 拉住脹個耳仔，地下好多布布啊！屙完布布要沖白白啊！洗頭好似爹哋媽媽拎住個喉咁樣幫你。平時你點樣沖白白㗎？洗。脹好舒服咁啊！佢而家好涼浸浸啊！鱷魚先生咬，但係呢度有啲魚喺度。獅子先生喺度。呢度有間 shop， 可以喺間 shop 裏邊涼住冷氣睇，舒服啲。無敵海景要講拜拜啦，最後玩埋幾個設施先。有隻老鼠仔喺度喎。係啊，爹哋又唱啊，好啊。好涼啊，好涼啊。係啊，好大風，今日都算天氣好好。拜拜，上拜拜，我哋搬下個酒店嚟講，拜拜。搬酒店啦，拜拜。